今集我哋拍好耐冇拍过嘅主题就系车旅 vacation 啦。然后今集我哋嘅特别嘉宾得翻半个 pat pat， 大家估唔估到系边个？噔噔，又系我啊！我唯一个朋友。咁我哋今集就会喺西贡嘅 WM Hotel 度 vacation， 同埋最主要系嚟食佢哋嘅呢一个自助餐。我想讲我今日晏昼就食咗一个鸡蛋，冇食其他嘢。所以就系为咗食今晚。冇错，我要食到回本。咩年代仲要嚟食，仲要挨肚饿嚟食自助餐？咁我哋即刻上去睇我哋间房先啦。车旅去玩需要大家嘅支持，记住订阅同埋赞好呢条片啊！哇，好豪啊！哇 ，My God！ 今次同 Fiona 住咗呢一间 suite 系开放式套房，对住海景，而且有露台。呢间房有55平方米，大概500多尺，仲有一个劲大嘅圆形浴缸。推开呢个落地大玻璃之后，行出去咧就系私人露台啦，可以望到西贡嘅海景。而且呢个落地大玻璃咧，令到间房入边嘅采光度非常之够，一起身就可以望到出边蓝蓝嘅天空同埋海。我第一次住酒店有防曬霜，仲要是日本 No.1 嘅防曬牌子 Anessa， 講到我勁似幫呢個 brand 賣廣告，但其實唔係，佢嘅防曬真係好好用，勁正啦！佢呢個迷你裝咧帶出街咧超方便咯。WM Hotel 仲有一个劲打卡的地方，就是位于天台的 Infinity Pool。大家可以在画面上看到这个泳池是比较长条形的。如果想在这里影相的话，都不怕会阻到其他人。无论是哪一个角度影出去，这个泳池的背景都是海和蓝天。我们本身就将架车泊在酒店门口， check in 完之后就将架车揸到它的停车场。这里我们落斜路下去就是它的 B1 停车场了。落停车场咧就要嘟八达通嘅，咁但如果嚟呢一度消费嘅话咧，系有免费泊车嘅，到时候可以同职员查询翻。停车场嘅车位都几阔落易泊，而且仲有电车位可以插电。呢个就系 B1 停车场啦，我哋 check in 完之后就将架车泊翻嚟佢正确要喺嘅地方。好，一路俾佢食好飞，食好飞，咁快咩？我谂住喺影片嘅时间应该。重乜声，我哋就去咗蒲飞嗰度个重。你又啱喎，好重。好，重乜声，我哋就嚟咗自助餐呢一度啦。呢度嘅自助餐定时都会转主题嘅。咁我今次嚟食咧就系呢个法式美食主题，咁就有好多唔同嘅法式美食。而家用优惠码喺官网度买自助餐嘅话咧，仲有折扣，平均480蚊就可以食到有3毫嘅自助餐，都几抵食。我哋一齐过下。其實就加甜咯，覺得呢個好值得呢個票價，票價咁快就整回票。嚇、啊！佢勁新鮮又唔腥，個口感又好。我哋要食一人一價先。畫面中呢一個就係新嘅即煮法式海鮮湯。我好怕龍蝦湯有浸，我唔識講浸，好似魚介湯啊，咪叫。佢有陣味係唔係嗰啲我想記憶中嘅龍蝦味？咦，咁你要試一下佢，我覺得佢個魚味底好似都有啲重，佢唔係咯，就係嗰陣魚味，我會覺得有陣。你試一點，你試一啖仔咯。一點。係，你試一滴仔。嗯，係啊。係魚味重，但係佢好濃。係，佢係好濃魚味咯。中意嘅就會覺得好甜。冇咁偏濃，冇咁向龍蝦嘅真係。嗯，除了西式湯，這裡也有中式湯，這個蓮藕豬骨湯我都喝了兩碗，裡面有很多配料。講到明自助餐其實真的有很多東西吃，那就沒辦法一一拍給大家看。那我這裡就拍了一些是這個法式主題裡面會有的東西，法式燒雞、紅酒烏牛肉、法式焗田螺。那喜歡吃法國菜的大家就記住八月來吃，那他們下個月就會轉另一個主題了。呢個回收台好實喎，好入味喎。呢個係價值188蚊嘅回收台，即係如果佢要單賣嘅話。哦。但係佢個飯質係偏腍少少，我覺得。嗯。好入味咯。但係都好有果粒感。同埋佢好香菇味咯，佢入邊係。食完生蚝海鲜，饮埋个汤，又食埋啲淀粉質之后咧，我就嚟到甜品嘅环节啦。有豆腐花。
我想講個豆腐花都好好味咯，勁香豆味。因為我畢完之後咧，我就喺嗰度試一啖仔，睇下佢有冇味，跟住嚟決定我要落幾多黃糖。跟住我媽食咗一啖仔，係超有味，所以我黃糖攞少少啫。嗯，如果呢個鋪飛400多元一碗豆腐花10元嘅話，食40元就可以回本。而家啲豆腐花好貴。成為史上第一個吃豆腐花回本自助餐的女人，係添。聽唔聽到啲聲？勁香蛋味，個焦糖勁香，同埋勁好呢個份量，一畢落嚟就見到，但其實就咁樣啱啱好幾啖，但有超多焦糖喺上面。覺得佢哋整體甜品味道都唔錯，而且配合主題咧有拿破崙同埋有 cannelli。晚上嘅9:05，只有牙作戰到最後，你喺度對蝦殼唱咗蝦殼，形容下呢個蝦。啱啱見到個蝦，佢哋問我點樣咧？我想講佢好鮮甜啦，炸牙啦，唔係真心嘅。我手指咁粗，粗我的手指，我想我已經食埋個豆腐花啦，食埋個雪糕啦，仲喺度食緊，食緊冷盤都大了。聽下，哇！點佢神仙？不過勁呢個鋪飛食到食咗2.5小時咧，出邊啲熱食都仲係繼續有源源不盡咁樣供應緊啦，啲甜品都仲係供應緊。你食埋冷盤都好開始食，仲加飲翻冰甜品 ，everybody。涼粉加西瓜，豆腐花加荔枝果肉，正。我中面糖水泡一模一樣。喺食鋪飛嘅地方隔離就係 gym room， 不過呢刻梗係唔想做 gym 啦，翻房瞓覺咯。哇，咁快就第二日啦！咁起身第一件事咧就係飲水，同埋出去欣賞一下呢個咁靚嘅風景。難得住咗呢個房，梗係唔好嘥咗佢嘅露台啦。早晨啊！我哋準備去吃早餐啦，大家要等 Fiona 拎到個頭落去就可以細粒啲啦。真係喎，我嗰個頭應該係得你耳仔咁大。我而家係你嘅4倍咯，細細咗4個巴個頭係咯。食早餐，食早餐就係落翻琴日食鋪飛嗰層，就係喺呢度啦。早餐嚟講就同平時喺5星級酒店食嘅早餐差唔多，有一啲熱食啦，有得叫師傅煎鵪鶉俾你食。其中一個幾特別嘅位係呢度竟然有紅燒牛肉面，呢個面都幾足料，有兩大嚿牛肉，仲有紅蘿蔔同白蘿蔔，仲有平時會見到嘅點心啊、腸粉啊、薯餅啊、果汁啊、多士麵包，咁呢個早餐入邊咧，你都會食得到。食完早餐之后呢，我们就回房休息一下，拍下照，这两日一夜呢就差不多完结了。欧了出欧了翻机了，如果没时间去旅行，在个 station 其实都 OK， 不错，有种放假的感觉，有没有？还可以睡得很晏，我哋起身食咗個早餐之後有瞓翻覺，真係有瞓翻。好超啊！冇錯，但我哋而家check out 先，跟住之後咧去西貢食埋個最出名嘅娛樂雪糕，仲有個菠蘿包。我啱啱喺 WM Hotel 嗰邊行過嚟呢度食呢個娛樂雪糕，10分鐘到啦，行得好近係嘛？其實真係好快，不過係今日有啲曬啫。喂，好似冇咩行喎。其实呢间小满定律咧，我上次嚟西贡嗰阵时都想食噶啦，但上次嚟咧就好多人，咁咁啱今次平日过嚟咧就比较少人，终于试到啦。咁我觉得佢上面呢个焦糖脆脆同埋佢嗰个抹茶糯米糍配料咧系非常之值得一试。咁另外都买埋西贡最出名嘅呢个菠萝包翻屋企食。咁今次嘅影片咧就去到呢一度结束啦。咁剩低落嚟咧就会讲下点样揸车过 WM Hotel。咁我哋认住呢个回旋处，我哋要去西贡海旁广场。其实去酒店嘅呢条路咧都相对几易行嘅，而且酒店入面嘅停车场咧位置都多，而且车位咧都比较阔落。咁如果大家嚟到西贡架车唔知道泊边度好嘅话咧，都可以泊过嚟 WM Hotel 呢一边，收费系28元一个钟。部分 station 嘅 package 就包泊车嘅，咁餐饮消费咧都可以换免费泊车。咁今集就去到呢一度，我哋下一条片再见大家，拜拜。